因為我即將要邀請我哋嘅金多寶嘅團隊再去追擊8月15嘅朋友仔，不如我建議啲幾位朋友嚟埋，使唔使？哦，唔係喎，你買呢個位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我驚有啲觀眾陸續入場啊！好，我呢個時候哇，就一個就邀請阿 Sa 出現，對呢種紫光，我哋嘅斜體橫揮導師啊，翁林烈、小天晴，仲有陳真玲，仲有我哋今日嘅友好嘅嘉賓，Sunny導演陳詠燊，有請咁多位。好多越嚟越多新面孔嘅朋友仔，再次多謝你哋嚟到支持金多寶。呢個時候，不如先交俾我哋嘅阿 Sa 同大家 say 個 hi 先嚟。Hello， 恭喜發財，新年快樂！希望大家睇完呢套戲之後都馬上賺錢賺大錢啊！馬上發達。一於咁話，一齊發達。好啊，之後有請我哋嘅斜體橫揮啦，同大家 say 個 hi 咧。Hello， 咁多位你哋好啊！我係導師嗱，斜釘橫揮啊！記住我啊，唔好走我數啊！祝大家身體健康，馬上發達。你一講翻嗰句對白，我哋個情懷又翻晒嚟啦，正啊！之後又請我哋金多寶嘅陳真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唔好意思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陳真玲，我喺戲入面係飾演副導演嘅 Charlie。咁我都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同埋祝票房大賣啦，耶！喂，副導演，我斜體冇書俾斜體橫揮，你講翻句我哋嘅金多寶嘅對白先。唔係喎，阿 Sa 趕住要去巴黎時裝週啊！係啊，所以去完翻嚟啦，而家我哋正，即係講嘅 Sunny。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係第一次參與一場自己冇參與嘅電影嘅謝票嘅。咁多謝翁子光導演揀咗《追擊8月15》喺佢套戲入邊出現。咁我係追擊8月15當年嘅編劇，所以我又嚟玩啦。咁多謝大家。咁祝大家快啲發達，就馬上睇多幾場，支持香港電影。多謝大家，多謝。多謝晒 J 8月15嘅俾我下同我哋一齊玩，即係終於選得我哋嘅導演翁子光。恭喜發財先啦！首先咧就因為我哋謝票都唔知謝咗幾多場啦，金多寶。咁今次呢個咧係追擊8月15遲咗20幾年嘅謝票嚟嘅，咁所以咧我想特別問下在座嘅觀眾，有幾多人睇過追擊8月15㗎？或者係因為追擊8月15所以嚟即係睇呢部，即係嚟呢次嘅謝票嘅？阿 Sa 啲 fans 唔計啊，當然都好多啦。咁如果有啲嘅，咁我覺得不如我哋今場大膽啲啦。就大家分享下，或者想問下，特別今次追擊8月15嘅編劇喺度，分享下自己嘅感覺，同埋可以問問題。關於追擊8月15，都係可以問阿 Sa、問阿 Sunny 咁樣咯。有冇人有嘢想分享，有嘢想講關於追擊？有禮物嘅。咁啊，呢一位朋友就先。我頂唔該，入邊嗰位係唔該。難得編劇喺度想問翻，哇！一問冇嘢，人哋嘅真係特登重溫睇翻。多謝。係啊，同埋嗰陣時真係呢套片幾癲啊！好黐線嘅。係啊，行好前添，仲話眼穿完，仲有機械人，不得了啊！真係。同埋早過撈輪拍啊！簡直係。同埋想問點解嗰陣時係會咁癲？係其實都好 low budget 啊，但係都可以咁癲咁樣。又揾埋阿袁華先生，整埋嗰個假手。其實我好想知個假手係點樣整出嚟，你記唔記得？你講美術上定創作上？創作上係整個咁嘅，有個咁嘅細路。哦，係啊。點樣創作啊？都係即係都係喜劇嘅度法咯，就係總之呢個人要好似好勁咁樣出發，但係佢出發得嚟，其實佢應該要攞樣武器嘅。咁但係有咩武器會有趣咧？咁度咗好耐，點都因為佢高科技啊嘛，以為咁於是有啲咩？其實係某程度上係太陽能電筒嘅轉化嚟嘅。哦，同埋係啦，太陽能電筒就係要你有另一支光管，另一支燈電筒照住佢就會着啊嘛。咁於是其實個方苗蘭咪擺咗落去整咗隻機械手，睇靈活到好似我隻手咁啊！咁我係為咗個僆仔嗰句，咁點解你唔用翻自己隻手啫？係咁樣係啦，即係啦，喜劇嗰種 pattern 嚟嘅係。同埋嗰陣時，我係重溫先發現翻晶片之父嗰下真係好神啊！而家個個都賣晶片。預計到晶片係喎，而家哇發達啊原來。係咯，AI 之前係晶片。晶片之父應該係富豪嚟應該。係咯，一睇晶片之父嗰下呆咗。勁啊！嗰陣時第一次睇係冇諗過晶片之父呢樣嘢，最多係機械人之父都係高達啫嘛。係咯。而家人形機械人
而家真係有人形機械人喎，遲多幾年。係咯，幾勁！我哋走先幾多部機械人，所以真係走得太前。同埋見到你真係好開心，想講多謝。我見到你都好開心，多謝多謝。見到有人喜歡呢個電影，我多謝。多謝你，多謝。唔該。好，仲有冇邊位朋友又想繼續我哋追擊大嬸嘅宇宙入邊唱？咦，又有一個好堅定嘅手，好交俾。我想問下導演，其實我冇時間翻睇《追擊大嬸》，我當年係有睇嘅。咁我好記得即係阿手我咧，同埋咧入邊係我自己最深印象，因為我冇翻睇過，入邊係有一個聰明仔啦，就阿鄭中基成班人咧就即係好悲觀啊，跟住佢話想自殺啦，跟住話你咁蠢㗎，1蚊啊死咯，即係嗰隻嘅。其實點解你會揀翻即係我哋即係話頭先睇戲嗰段，即係有冇關？譬如小朋友同小朋友有冇認識翻？因為呢個小朋友都睇得通好多嘢㗎嘛，咁多部入邊個小朋友都有少少㗎，你咁講，因為咧嗰陣時咧追擊8月15，我諗阿 Sa 一定記得嗰個僆仔叫李霆鋒啊嘛。我哋成日都想知道呢個細路仔究竟有冇後來嘅演技，因為其實某程度佢真係一個天才童星嚟。因為佢有演過陳可辛導演嘅《三更》啦。我接觸呢個小朋友嘅時候，係當時我係有參與嗰套戲叫做《慳錢家族》，佢都有份演嘅。咁所以變咗其實有幾套戲，慳錢家族都好前衞。總之我係演過有拍過另外一部電影咧，都有李霆鋒嘅。咁就佢譬如對白啊個嘢，佢都好鬼聰靈精乖嘅。咁所以都有少少影響到我覺得呢個金多寶裏邊嗰個細佬咧，都係嗰個類似咁樣嘅好鬼聰明嘅角色咯，係啊咁樣咯。但係其實我想話咧，有啲人冇舉手咧，特別今日有啲小朋友話未睇過《追擊8月15》咧，你哋上 YouTube 咧有個美亞嘅頻道咧，裏邊係有得《追擊8月15》嘅。佢哋一聽到美亞好開心。因為有一次我唔知阿新年去阿找記打麻雀咩，總之佢哋話揾翻嚟睇咧，都係睇 VCD 嘅你陰公。但係而家喐啲都高清㗎喺個網度，所以大家真係可以去揾翻《追擊8月15》撳翻出嚟睇一睇，絕對值得睇嘅，係咁咯。約埋人一齊咧仲好睇啦！最後一齊俾啲掌聲我哋金多寶加追擊8月15嘅朋友，好開心！呢個嘅時候不如一齊同大家影張大合照啦！我有請咁多位可以嚟到第一行中間，多謝你哋。最後要特別多謝大家今晚選擇我哋金多寶啊！記住推介俾多啲屋企人啊朋友一齊睇，不如一齊移嚟中間啦，影一張好靚嘅合。